咁冇㗎，我成班女人行跟住講是非㗎嘛，冇嘢㗎。你得罪我，咪講到是非㗎嘛，係嘛？佢唔識到嘅，你啊男女都唔識，你嗰度你梗係會同人打招呼，朝頭早梗係早晨，你都唔使講嘅，呢啲係啊。你使乜嚟到呢度啊？我哋呢度咧，做得咁全緊嘅，係咁你知道我哋嘅，咪屈貴咗，係咪先？攞咗我哋講埋晒講埋晒曬喺度，你慢咗係死得㗎，我話係咪先？好多手機啊，手機啊，叫住好多人攞嘢其實。而家你食雪糕咁啊，你唔好攞嘢啊！你話我唔夠你同你攞啊！我食雪糕我唔食啊！咁多啊！好多自行嘅學生咧，都會俾人呃咗咧，去幫手。睇呢個大啲嗰啲咧，佢哋就會俾錢。係啊，真係正㗎，唔係啲細啲假㗎。可能俾啲禮物啊，或者請佢食餐好嘢啊。咁啲但係你3個鐘之後先至再食喎，食完一粒。